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esting Crystal 啊。我呢個 A2 德文考試呢已經過咗啦，好開心啊！所以呢，今日呢就想同你哋分享下我喺準備考試之前啦，同埋考試嘅時候呢用咗啲咩小技巧喎。咁希望呢啲技巧呢你哋都啱用啦。咁我仲會分享下其實喺網上面有啲咩資源呢，其實你哋可以用嘅。咁首先呢，就當然要講下我呢份成績單上邊有一項 item 呢，就叫 Writer Orientalism 啊。咁好多人呢都會譯佢做一個價值觀考試嚟嘅。咁佢會考啲咩呢？咁其實佢就會考翻一啲基本嘅知識啦，例如喺奧地利有幾多個州啊？咁如果遇到危險要打電話報警，咁應該打幾多個電話啦？咁亦都會講下一啲價值觀，例如男女平等啊，或者係一啲公民意識，好似我哋交咗稅之後，咁其實嗰啲稅項用喺醫療啊、教育啊，喺邊方面佢哋會點樣用呢？咁就會考一啲咁樣嘅題目嘅。咁點解會有呢一項嘅呢？咁其實呢，我哋成日都會講3年證就要 A2， 咁永居呢就要 B1。其實呢啲都係啲簡化咗嘅稱呼嚟嘅。咁如果我哋上翻佢移民局個官網去睇呢，其實佢係寫 Modules 1同埋 Modules 2嘅。咁打翻去 Modules 1嗰度睇啦，咁佢寫明呢，其實佢唔係淨係要嗰個德文嘅水平啊，佢都需要呢你對奧地利有一定嘅認識。咁所以呢，佢寫明 A2 唔係一個普通嘅語言考試啦，佢係由 EF 去俾嘅一個 A2 Integration Platform 啊。咁裏邊呢就會包含呢一個價值觀嘅考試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千祈唔好報咗其他嘅考試。咁你上網最常見到就係個 ESD 啦，咁就唔係呢個嘅，千祈唔好報錯喎。咁其實喺翻呢個 EF 咧係有呢個 integration 嘅堂可以上嘅，咁但係其實真係唔需要嘅，因為咧你只要上翻呢個網站啦，咁你就可以下載翻佢整套嘅即係問題㗎啦。咁呢度睇落去咧，大概咧就有200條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啲比較簡單嘅題目嚟㗎。咁你去做翻啦，跟住對翻答案。咁成個考試咧，佢就係容許40分鐘做嘅。咁我自己咧就用咗15分鐘，已經叫耐㗎啦，因為我自己係比較穩陣啲嘅，咁我就會做完之後咧就再去翻睇一次啦。咁好多同學仔咧，基本上10分鐘就做完㗎啦。咁基本上自己去溫習做1-2次嗰啲選擇題咧，就可以應付到呢個考試㗎啦。咁我咧喺呢一方面咧都攞到滿分嘅。咁喺呢個考試佢分咗做唔同嘅部分啦。咁每一個部分咧都係要合格嘅喎，就唔係話整個分數合格，你係每一個部分都合格。譬如你整個分數都好高分嘅，但係你一 part 係唔合格嘅話咧，都係 fail 嘅。咁喺呢一個 A2 嚟講咧，佢就將呢個閱讀理解同埋聆聽咧就加埋咗一齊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閱讀理解咧係比較淺嘅。咁所以咧做完閱讀理解之後咧，如果有時間咧，不妨咧就掀去後邊睇翻聆聽同埋寫作，其實佢出咗啲乜嘢題目。咁喺聆聽咧，我覺得係比較難嘅，尤其是係第一部分啦。咁佢咧會好多時講嗰啲日子啊同埋時間嘅。咁好似呢一份卷咁樣，咁佢咧講個時間咧，佢有好多唔同嘅寫法㗎。咁譬如佢喺度寫 half night， 咁其實佢講嘅時候咧，就算呢個係真嘅答案咧，佢都唔會講翻同一個字㗎。咁所以咧，我會喺嗰度寫翻8點半或者20點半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我聽數目字咧就比較差啲嘅。咁如果佢對唔翻個字嘅同音咧，咁我就會聽唔到。咁所以我寫翻低咧，對我其實就好有幫助啊。咁之後咧就要再花少少時間睇下呢個寫作。咁佢寫作咧就係有2條俾你揀嘅，咁就揀其中一條啦。咁所以如果喺閱讀理解嗰邊即係做快咗，就去睇一睇個寫作，咁出啲咩題目，咁預先揀定先。因為寫作得25分鐘啫嘛，咁其實你冇乜時間去諗嘅，一嚟到就要寫噶啦。咁我自己去考呢個寫作之前呢，其實有 tip 題目嘅，不過呢我就 tip 錯咗，咁所以我當其時考嘅時候呢，我有好多串錯字啦，同埋啲文法係寫錯咗，我嗰陣時會覺得我係唔合格㗎。咁但係翻嚟個分數呢又幾好喎，咁所以呢，我覺得我自己用嗰個技巧係 OK 嘅。咁其實咁如果你寫作嘅時候，通常都係寫啲 email 啊或者信啦，咁所以呢，上款
同埋下款係一定要寫得啱嘅，咁但係上下款呢一個係 A1 嘅水平嚟㗎啦嘛，咁相信大家都冇乜問題㗎啦。但係我覺得 A2 咧其實佢係會有啲奸嘅，咁好似我自己嗰條題目咧，佢係叫我幫我個女去報呢個游泳班啊嘛，咁佢喺個題目嗰度咧係有寫呢個游泳學校個名㗎，咁呢個名咧就係好似一個女性嘅名咁樣。咁如果我冇睇題目啦，睇錯咗啦，就將呢個名寫咗落去我個上款上面咧，咁我就錯晒，咁一定會扣分。咁所以咧睇題目咧都係好重要嘅，千祈唔好俾佢陰到咯。咁我去考之前咧，除咗有貼題目，其實我都有去記一啲萬用句嘅。呢啲萬用句就係話啊，無論係寫咩題目，你都可以用得着。因為啲萬用句咧全部都係 A2 嘅水平嚟㗎嘛，咁所以你寫咗落去一定會加分咯。咁呢個題目佢會叫你寫即係以下個3點，咁呢3點咧記得一定要寫落去你嘅作文入邊咯。好似我咁啦，其實當其時咧都冇乜時間，又好驚啦。咁佢有一個 point 咧就叫我去問下，其實呢一個班咧每個星期要上幾多次？咁我就其實唔係好知點寫，所以我就將個題目咧，即係個問題咧就抄多一次落去我自己個作文入邊咯。咁其實所以咧一定唔好漏咯，如果漏咗呢啲 point 咧，都係會扣分嘅。咁好啦，就講下個繪畫啦。咁繪畫就分開咗2 part 嘅。咁前面嗰 part 咧，我覺得咧就因為可以好好咁準備啊，咁就大家就準備得好啲啦。咁要去翻 OEF 嗰個網站咧，其實有3個嘅模擬測試噶嘛，大家可以睇下佢會出啲咩題目啦。咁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問你叫咩名啦，你喺邊度嚟啦，你屋企嘅狀況、家庭狀況係點樣啊，你嘅工作係啲乜嘢啊，你嘅興趣啲乜嘢啊？咁其實咧呢啲係可以即係預備得好啲，因為呢個咧係可能一啲墊底嘅分數咯。咁跟住咧就會係即係看圖作答啊。咁佢會有5幅圖嘅 total，咁咧個考官咧就會抽3幅出嚟俾你去揀啦。咁我喺考試之前咧都有貼題目嘅，咁我就貼咗一個係餐廳啦，咁一個咧就係即係診所，咁啊都中㗎喎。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應該係幾popular 嘅。咁除咗貼題目之後，都應該要去諗下一啲萬用嘅句子啊，因為佢呢個對話咧係需要你去透過啲問題去做一個對話㗎。咁所以咧一定要諗定有啲咩問題，而啲問題咧又係萬用嘅。咁到其時佢就算出咩題目，你都可以用得上咯。咁講完成個考試，我用咗啲咩技巧啦？咁就講下網上邊其實有啲咩資源我哋可以用啦。咁首先梗係講翻 OEF 啦。咁你去翻佢個網站上邊咧，可以揾到咧好多免費嘅一啲文章啦，可以睇啦。咁我自己覺得最有用咧，就係佢有啲課堂有個 Zoom 你可以打入去嘅。咁每一個level 咧都有個特定嘅時間啦。咁咧揀翻你自己即係適合嘅時間。咁跟住咧就打入去。咁雖然呢一個 Zoom 佢人數係都幾多㗎，有陣時係20幾個，有陣時去到40-50個都會有㗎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好積極去舉手去答問題咧，其實老師都會揾到你，因為佢係跟住即係排落去，佢都會叫到你答問題嘅。咁可以練下講啦。咁但係因為其實人數真係多㗎，所以咧老師係即係唔能夠即係花時間去即係矯正你嘅讀音嘅。但係 at least 咧你係可以去即係多啲講咯，試下講，咁就唔會可以練下，唔好咁驚啊。另外一個網站好好嘅咧，就係 DW 嘅 Learn German 啦。咁你去到佢網站上面咧，佢有好多資源嘅。咁除咗有video 可以睇啊，一啲文章啊，咁亦都有文法嘅解釋，亦都有啲練習可以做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即係好全面嘅網站咯。咁佢有網站啦，亦都有手機版嘅。咁網站嘅資源就比較多啲，而手機版咧主要就係講翻個男主角 Nicholas，佢由好似由西班牙去到德國佢嘅故事咯。咁可以聽翻啲 video 啊，做翻啲練習，我覺得係即係好全面嘅一個學習平台啦。咁呢個平台其實都可以揀中文去學嘅。
咁至於 YouTube 啦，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呢個 Your German Teacher 呢一個 channel 啦。咁佢係講得好清楚噶。咁我覺得佢比即係上堂嘅老師咧更加清楚。可能咧因為佢每一個video 都係講一個文法啊嘛，咁所以佢解釋得好清楚咯。咁好多時我自己唔係好明咧，都會去睇翻呢個 channel 啊。咁睇完之後就會明白噶啦。咁但係呢個 channel 咧主要咧都係講文法嘅。咁如果想訓練下聽咧，我就會去呢個 Easy German 呢度啊，呢個 channel 啊。咁佢咧係成個 channel 咧都係講德文嘅，咁所以咧都要有翻少少水平先會聽得明白。但係咧佢係講得好慢嘅，咁所以咧真係唔係話要好勁啊，只要聽到少少就可以聽噶啦。咁佢呢個 channel 當然都會教啲文法啦，但係最重要咧就係佢會即係好多生活用嘅對話啦，咁亦都會有生活用嘅句子啊同埋用詞嘅。咁所以咧對於我哋即係日常生活啊，或者我哋去考呢個會話嘅時候咧就好用得着啊。希望我呢個分享對你哋有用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讀緊 B1 噶啦，我考完試之後咧就會同你再分享噶啦。我會將條片放喺呢度噶。咁而家咧就梗係睇下我考 A2 當日個情景同埋佢出咗啲咩題目啦。咁就可以睇下呢條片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